係咩？冇啊，大都好。好彩我哋揀咗呢個。太陽啦，好凍啊！好暖啊！呢個好暖好啊！唔該晒。因為要有需要。好。2024第一個。嚇，有大嘢啊！斷咗喎。斷過嘅。我以為上大魚。中咗。中咗魚啊！哎呀，甩咗。唉。屌！甩咗。咁失策㗎，你唔好咁快啊嘛。一掟落去有。咦？細魚獎啊，可以攞第一條啊！好聲嘅你搞上嚟，你未着過仔係嘛？咁細你都〜哇！呢條石夠咁大到啊！要食沙蝦咁大膽，唉，因為好似中魚喎。仲專釣石狗喎。呢有多條。係石狗湯，呢啲石狗 BB， 陣間先放你。哇！呢條遲翻少少。唔通今日叫石狗爆桶？定位啊，定位！中魚啊！係啊，大條啲啲。哦，我見到好似條堅嘢喎。我唔知中咗咩魚喎，陳生。跑嘅喎。哇！哈哈哈哈哈！呜呼呼！我中咗條大魚啊！哈哈，好開心！咁似雞魚嘅喂！你嗰啲係 OK。哇！哎呀，勾住個邊邊啊！
啲有冇牙㗎？哇，有牙㗎喎！攞個鉗仔嚟先得。石蚌係咩魚啊？石蚌好唔好食㗎？石蚌。佢食沙蝦㗎喎。好，繼續。有都跟咗好似。唔係，好似抽唔中，又好似中，好似，唉，是但啦。唉，頂，又係你啊，哥哥。搞一條。呢條唔喐嘅喎，呢條唔知咩魚。哎呀，又係你，我唔要釣你啊！哇，連竿啊！哎呀，個蝦人都揈走埋。哇！呢條，哎呀，走甩咗啊！應該走甩咗啊！頭先扯到好勁喎，啊，走甩咗啦！頭先扯嗰下好勁啊，下邊嗰門甩咗。拋落嚟啊！係啊。開口啊！冇抽嘅，食狗啦又係，你兩門都係蝦，呢個唔掙扎嘅，都估到係你。中，係咩？兩條，唔怪得知要跟兩孖狗。清楚啊！佢嗰陣時食冇掙扎，冇掙扎。喂，孖狗啊喂！係啊，今晚呢煲湯甜啊！呢啲應該大啩？好大嘅。而且佢啄得咁犀利。夠力㗎喎！哇！到我今次真係發達。咩魚嚟㗎？勾嚿石啊，好似冇乜反抗咁。再正啲啊！咩嚟㗎？哇！呢隻咁鬼重啦，勾住佢，勾住個皮，勾住佢個皮。睇住會佢啄到。行過都死。中啊！又係石狗啊！石狗冇反應嘅，
今日爆石狗啊！咁深啊？呢個位釣咩嘅咧？終於哇！又係你哥哥又係你啊，大佬！撈機啊？咁犀利啊！撈機撈機！咁撈機喺邊撈嘅？幫我去船長啊！咩班啊？哇！嗰啲炮紋班啊！咩花梅頭啊？嗰種字。哇！船長好勁啊！好嘢好嘢，靚啊！冇反應呢個。今日狗仔爆桶啊！今日船長嗰個佢食咩㗎？咁我落沙蝦啦，試下落隻沙蝦落去，睇得唔得先。唔知喎，冇翻講，應該都係阿哥。又係石狗啊！係啊，又或者係抽唔中。細嘅，抽中啊！冇反應嘅好似釣到，佢都唔掙扎。對面嘅船種緊魚。撈機咩魚啊？係㗎，細個咧。哇，3蚊啊！剪晒嗰啲大刺，嗰次我釣